안녕하세요, 여우입니다. 요카페에 오신 것을 환영합니다.大家好啊，我係 Yo 啊，好開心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學韓文啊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嘅韓文文法就係間接引用타고 하다嘅用法。講到話間接引用咧，就當然係我哋想引用或者複述一啲嘢嘅時候會用到嘅文法啦。但係喺實際情況上面，幾時用、點樣用都有啲要注意嘅地方嘅噃。今日咧就等我同大家一齊睇下呢個文法啦。喺真正講間接引用之前，有個少少嘅文法規則要同大家講下先㗎，就係陳述階啦。我哋平時學嘅句子文法，最後通常會用씁니다、배웁니다或者아요、어요呢啲敬語形式做結尾。但係大家睇韓劇或者綜藝嘅時候，一定會聽過정말예쁘다或者係저는 지금 간다。呢個時候你可能會問，點解句尾會用다嘅？다呢個字唔係只係為咗標示個詞語係動詞或者形容詞啫咩？我哋要將佢變做敬語噶嘛？講得冇錯，當我哋要新增一啲，例如係敬語、時態嘅元素，通常會省略咗個다字，但係有一個情況我哋會保留佢，就係陳述階평소형。呢種句尾通常係用嚟陳述事實、說明狀況。日記寫作，甚至係學術論文都會咁樣用，當中係一種中性嘅語氣，只係用嚟陳述一啲嘢。咁實際上佢會點樣同唔同嘅詞語結合呢？我哋首先睇下動詞啊，冇尾音嘅動詞，例如係가다，我哋就要加個니은俾佢，變咗做간다。而有尾音嘅動詞，例如係먹다，就要加個는俾佢，變成먹는다。咁當然啦，中間係會有鼻音化現象，所以讀起上嚟會變成먹는다。關於鼻音化規則，之後我會再出多條片同大家講解。大家今日暫時只係需要記住呢個는嘅規則就得噶啦。跟住係形容詞，形容詞非常簡單，佢嘅規則就係乜都唔使變，例如예쁘다就係예쁘다。而名詞呢，冇尾音嘅話，例如의사就乜都唔使變。有尾音嘅話，例如학생就要加個 e 俾佢，變成학생이다。以上呢，就係陳述階嘅文法規則啦。喺一開始要同大家釐清一下呢個文法嘅原因，係因為佢同我哋今日嘅主題呢係有密切嘅關係噶，甚至可以話佢就係間接引用嘅文法規則。係咁，我哋而家就真真正正進入今日嘅主題啦。一開始都講過，間接引用타고 하다就係引用或者複述一啲嘢嘅時候會用到嘅文法，所以無論係引用人哋講過嘅嘢，又或者係你自己講過嘅嘢，都可以用呢個文法噶。我哋一齊睇下例子啊。오빠가 온다고 했어요。哥哥話會嚟。呢一句嘅情景呢，就係哥哥同你講過話會嚟，然後你想將呢句說話講俾其他人知，咁你就可以咁樣用啦。呢個就係最典型嘅간접變用，間接引用。另外，當你想重複自己講過嘅說話，例如你話내일은 학교에 가요，聽日去學校，但係對方冇聽清楚，問翻你轉頭어디 간다고요，你去邊度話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咁樣講학교에 간다고 해요，我話我去學校啊。呢度咧你就係複述緊自己講過嘅嘢啦。由呢兩個例子咧，你可以睇到間接引用可以係引用人哋講嘅說話，亦都可以係引用你自己講過嘅說話，視乎對話語境。而佢背後嘅文法規則就正正係我哋一開始講過嘅陳述階。我同埋가呢兩個字都係冇尾音噶，所以我哋只係需要加個니은俾佢就得噶啦。當然啦，間接引用係唔止呢一個用法噶，好多時候我哋想講自己內心嘅諗法、感覺嗰陣，都可以用呢一個文法噶。例如係그 사람이 예쁘다고 생각해요，我覺得嗰一個人好靚。又或者係그 사람이 친절하다고 느껴요，我感覺嗰一個人好親切。而當中呢，我哋見到一個好有趣嘅點，就係타고後邊唔一定跟하다噶。如果話타고前面係你複述嘅內容或者內心嘅想法，係咁타고後邊就代表你係透過乜嘢動作去表達或者處理呢一段內容。例如係你覺得
嗰一個人好靚，就用생각해요。你感覺到嗰一個人好親切，就用느껴요。而普通我哋用하다，就好似我哋開始講嘅例子，오빠가 온다고 했어요。入邊嘅했어요就係하다，就有講話嘅意思。所以喺타고後邊，你可以因應翻自己想表達嘅動作係啲乜嘢，揀翻相應嘅動詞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啱啱我哋講嘅都係動詞同埋形容詞嘅情況啫。但係若果我哋想引用嘅係一個名詞，又或者我想將人哋講嘅嘢成句原封不動咁引用出嚟，係咁我哋用타고係咪都得呢？答案係唔得噶。對於名詞呢，我哋會有另外一個處理方法，就係用라고啦。實際點用呢？我哋一齊睇下例子啊。이것이 바로 인생이라고 해요。呢個正正就叫做人生啦。首先講下呢一句嘅語境先。可能你哋會疑惑，咦，乜呢度有間接引用咩？點解可以用呢個文法嘅？其實間接引用都可以俾我哋用嚟定義或者稱呼一啲嘢。通俗啲咁講就係叫做乜嘢乜嘢乜嘢，就好似呢個例子咁，呢個正正就叫做人生啦。我哋用嚟定義稱呼一啲嘢，而同時因為我哋用嘅係名詞，所以規則上我哋會用라고而唔係用타고。同我哋一開始講嘅陳述家一樣，有尾音嘅名詞我哋會加個E俾佢，變成이라고。而冇尾音嘅情況，我哋就乜都唔使加，淨係用라고就得啦。就例如저는여우라고 해요，我叫做여우。由於呢個文法可以用嚟稱呼一啲嘢，所以你會成日見到佢喺自我介紹入邊出現噶，就好似啱啱我介紹自己咁樣。名詞嘅用法大概就係咁樣啦。但係我啱啱好似講過，若果我哋想將人哋講嘅嘢直接原封不動咁樣引用，都好似可以用呢個文法噶喎。講得啱啊！譬如你有個朋友話정말 힘들다，我好攰啊。而你想將成句引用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咁樣講，내 친구는 정말 힘들다라고 했어요。我朋友話佢好攰啊。同名詞嘅用法一樣，我哋都係根據最後嗰一個字有冇尾音，然後決定用이라고定係用라고，咁樣就可以引用到噶啦。不過呢度有一點要澄清，因為我哋係直接將人哋成句引用出嚟，所以呢一個文法其實已經唔係間接引用嚟噶啦，而係叫做直接引用。이것이 바로 직접 인용이라고 해요。以上呢就係今集嘅內容啦，希望大家聽完之後都可以知道間接引用到底係點樣引用啦。其實間接引用呢個文法嘅使用方法唔止咁少噶，例如間接引用入邊，若果有命令、建議或者係疑問嘅意味，咁呢個文法呢都會有更多花款嘅改變噶。不過為咗唔好俾大家一次過吸收咁多規則而搞到腦打晒棘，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。之後我會再整多條片同大家解答下以上嘅問題噶。今集去到呢度啦，下次等我哋一齊再學其他有趣嘅韓文文法啦。오늘 영상 들어주셔서 너무 감사하고요. 다음 시간에 더 재미있는 주제로 얘기 또 해요. 안녕!